製作過程同埋食譜呢，已經擺咗 description 裏邊啦。先將啲紹菜切粒，再切葱花同埋啲薑蓉備用。再將啲豬肉攪碎，將啲豬肉擺入去 mixer 裏邊，落啲鹽落去，將佢打到起膠，分3次落水，每次都打到啲豬肉將水分吸收晒為止。啲豬肉打好後，就可以放埋其餘嗰啲調味料落去啦。打勻後，就可以將其餘嘅菜料擺埋落去啦。撈勻啲菜後呢，就可以擺埋啲麻油同埋油落去啦，攪佢一陣，就可以攞佢出嚟擺入雪櫃啦。打完啲餡後呢，就可以做啲粉皮啦。先將啲伊士同埋小許糖混合。再加少少暖水，俾佢自己發酵15分鐘。將啲麵粉、糖、伊士同埋發粉都倒晒落個 mixer 裏邊，將佢哋慢慢攪勻，然後慢慢加水將佢攪成粉團。拎佢出嚟，再搓多幾下。用保鮮紙包好，坐15分鐘，就可以攞出嚟將佢分體。再將佢撳扁，開圓，中間厚，側邊薄。就可
可以將啲餡慢慢包入去皮裏邊啦。完成後就可以用濕紙巾將佢冚好，再坐個半鐘頭俾佢自己發酵。水滾後蒸咗8分鐘就食得啦。啲皮又鬆又滑，餡料啲比例又啱，真係食多幾隻都唔漏啊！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